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Talk Shit Bro，係啦，咁我哋今日咧要講嘅 topic 咧都係比較 update 嘅，係就係講啱啱，因為而家係2月頭，唔係，而家係啦，將會踏入2月啦。而家2月1號啦嘛，係咪咩？咁唔係啦，1月31號啦，今日2月1號啊，真係，就係啦，已經踏入咗2月嘅第一日啦。咁咧啱啱上幾個星期咧，就我哋美國咧有一個最新嘅飲食指引，咁出到嚟咧都幾多人有啲意見嘅，係啦。咁喺呢度都簡單講下有啲咩新嘅嘢啦。咁其實咧佢就係顛覆咗以往嘅傳統嘅食物金字塔。咁而家咧就比較強調一啲高蛋白嘅飲食啦、原形嘅食物啦，同埋係講緊全脂類食物嘅攝取，即係包括可能全脂奶。係啦，芝士啊等等之類嘅攝取啦。我查緊呢個嘅最新呢個係美國最新食物金字塔啊嘛。係。哇，其實蔬菜嘅位置都係好高嘅喎。蔬菜位置都好高啊。係咯。蔬菜以前嘅位置都係以前都唔低嘅，以前第二層咯。係啊。第二層即係其實唔係特別鼓勵食好多蔬菜嘅，但係而家去到好高，而家反而係高㗎啦。反而碳水嗰個佔比咧就開始擺低。碳水擺到好低碳水。係啦，係啦。雞啊、魚、雞肉、魚肉、蛋白質類都擺得好高。因為係啦，即係有好多人望到呢一個表之後咧，其實啲意見不一嘅，即係比較健身向嘅人可能會覺得唔錯啊，即係高蛋白飲食啱啊。原形食物肉類啱啊，應該係咁樣食㗎，係咪？咁少碳水正常啦，係咪？增肌減脂。咁但係有一部分人咧就會覺得，喂，尤其是係全脂類嘅食品，全脂類嘅食品咧，因為普遍咧都係即係有啲可能係動物性嘅油脂啦。咁佢哋嗰個飽和脂肪咧，其實個佔比就會高。咁當人體攝取多咗飽和脂肪咧，其實嗰個 outcome 佢就會係多咗有呢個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呢個係我以前睇資料嘅時候都會見到呢樣嘢嘅。即係我以前我哋嗰陣時讀小學、讀中學學嘅時候都係會噶嘛。哇！你讀小學都學呢啲嘢啊嘛，你常識堂啊嘛有，一常識堂啊嘛。係我唔記得咗啦，因為好犀利嚇。OK，都會教你呢個係咩食物金字塔啊，咩食多啲麵包啊咁樣。我唔記得嗰時阿 Sir 同你講嗰啲咩麵包食多啲啊。咁嗰陣時你就知道咗飽和脂肪係唔好嘅嘢啦。嗰陣時佢嗰一年代好似未講嘅，但係我係後期少少係讀中學嘅時候，我係去自己睇資料嘅時候就講到話脂肪有飽和同不飽和，飽和脂肪會加快心血管疾病，不飽和就冇呢個問題，但係就依然會有呢個嘅卡路里嘅問題。係冇錯。跟住，但係我一望嘅食物金字塔，但係我印咦？好，我等下先，我話咁多廣告咧，香港01都係嗱，咁我先唔望先。咁我嗰陣時，我記得關於白脂肪呢樣嘢咧，好似有一段時間我有聽過一個講法話飽和脂肪健康啲嘅。竟然好短暫嘅時間聽過。OK， 然後喺嗰個時間咧，會有啲飽和脂肪係好流行嘅。例如最 top 嗰兩隻就係牛油同埋椰子油。椰子油因為椰子油佢係即係我自己睇，即係佢話咩啊？飽和脂肪通常係室溫之下係液體啊嘛。又飽和通常室溫之下係固體啊嘛。椰子油其實係固體嚟啊嘛。所以就好似我對估下先得死。睇先。我都唔肯定。因為椰子油就有好多種儲存方式嘅。有普通你入一樽嗰啲都有啦，硬身冷藏嗰啲冷壓嗰啲又有啦，係啦。但係椰子油都好嘢嚟嘅喎。我就印象中椰子油佢對於咩皮膚啊，即係 I mean 佢有啲人係攞嚟咩搽？係啊，咩㗎？好嘢嚟㗎。椰子油我見到呢度都寫住話佢係飽和脂肪嚟，好高飽和脂肪啊。所以其實就有段時間我印象中就啲人話好高，即係話飽和脂肪係好嘢咯。有段時間特別係有段時間，你見到有一批人食牛油啊，好似係18年定係18年開始有啦，至2018年開始見到一批人食牛油咯。所以真係會咁樣食牛油咯。係聽講過嘅，係因為見過 IG 度都有見過啲外國人會咁樣食咯。但係即係佢哋話呢個有好處，但係我當時就有啲顛覆我認知啊嘛。但係後來好似有講話咩？後來有個講法係話
不飽和嘅脂肪，其實容易導致到你嘅身體發炎嘛，炎症反應上升，好似係會。係。當然啦，呢個係完全同我哋以前聽嘅嘢係唔同咗啦。我哋聽係冇咁多呢方面嘅嘢噶嘛。係啊，所以而家就係啲人叫咩？睇完呢扎嘢之後，喂，咁其實會擔心嘅就係會唔會係你咁提倡呢啲全脂類食品嘅時候，其實係反而即係有少少弄巧反拙嘅感覺，就係其實你食緊呢啲嘢，你包脂肪上升，咁跟住你心血管疾病，因為始終喺美國啦，心血管疾病其實都係一個幾 serious 嘅問題，即係喺佢哋嘅健康層面上係啦。咁但係亦都有第二樣嘅 argument，就係講緊啲人你淨係食紅肉係啦，或者係動物性嘅蛋白。反而係植物性嘅蛋白咧，其實佢就係話你冇攝取到咧，即係整體個營養就好似就唔均衡啦，同埋喺嗰個不飽和嘅脂肪嘅量咧，就好似爭啲喎咁樣係，有一啲嘅人係提出係啦，對此有啲咩見解咧？Daniel 教你，我問咗我相對弱嘅地方，就植物性蛋白係咪？營養方面係，但係植物蛋白係咩嘅？但係植物蛋白嘅話，我自己即係我自己唔係好 focus 喺植物蛋白，我都唔鼓勵攝取好大量嘅植物蛋白，特別係唔鼓勵用植物蛋白去 replace 動物性嘅蛋白。最主要原因係因為植物蛋白個氨基酸係唔齊啊嘛，即係佢一個叫 leucine 啊，佢叫兩基酸啊、兩氨酸啊、白氨酸啊，即係嗰個啦 leucine 嗰個啦，係啊，嗰個係偏低㗎嘛，嗰個係對植物嚟講。即使豆類嚟講偏高嘅情況之下，其實都係低嘅嘛，對比起肉類嚟講係。係。所以我都其實我唔好，因為我係好唔鼓勵用植物蛋白質去 replace 動物蛋白質嘅。咁除咗呢個之外，我就係我哋覺得佢係一種蛋白質來源咯。即係我唔會特別去討厭佢嘅。有啲 bro science 會講話。即係 bro science 即係講話食得多植物蛋白質係會會導致雄性荷爾蒙降低啊嘛，啲大豆腐嗰啲啊嘛，咁你就即係唔知啦，你就我唔知就無從考究，唔知就咁唔食豆呢啲咁簡單嘅嘢，去避咪得咯，係咪先？避咪咯，係啊，係先。咁但係咁啊，或者唔理佢都得，其實冇所謂，我都唔係好大影響嘅嘢嚟嘅。係啊，我唔係好擔心佢又即係你問我咧，我自己都唔太 concern 呢個問題嘅。咁因為其實你講真啦，你植物食蛋白又好，動物食蛋白又好，咁你個 focus 係咩啫？就係蛋白質啫嘛。咁我自己覺得就係你用你最舒服嘅方式去吸收到蛋白質呢一樣嘢就已經足夠。我覺得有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就係我之前有段時間我係喺一個好有限嘅 budget 度生存緊啦，人生中有段時間即係唔係香港地嘅。但當時我生存嘅時候咧，我就諗辦法喺我好有限嘅 budget 入邊想攝取多啲蛋白質啊嘛。我發現到咧動物嘅一啲嘅有啲部位咧係好平，同時係好高蛋白質嘅。但係肝臟肝臟係嘅，但係肝臟就唔係我剛想講啊。我當時就發現有啲咩位置係有啲咩係咧。有一個係嗰個叫做牛筋啊，牛筋入面係平過牛肉好多噶嘛。係啊。但係佢入面佢好多蛋白質噶喎。係啊。同佢係 friend 嘅就有咩？就係豬皮，豬皮，即係車仔麵嗰啲豬皮。係啊，佢係好高蛋白質噶喎。係啊。當時我去查嘅時候，蛋白質係高到嚇親我噶喎。真係㗎？幾多啊？有冇啊？我哋，因為豬皮咧嗱，如果大家食開車仔麵嗰啲咧，其實豬皮咧就係佢有炸過嘅。OK， 即係佢整嘅時候啊，我唔知佢係嗰啲叫發過啊定炸過咧。我唔係好識嘅，其實係啦。假設我哋唔好講咩，我即係查一查先。100克豬皮係啊，冇嗰啲豬皮豬肉營養成分對比嚇。豬皮嘅蛋白質嗱聽咗100 gram 嘅成分，豬皮嘅蛋白質係22 gram， 脂肪係44 gram。OK， 我哋一陣咩？脂肪44 gram， 係，但係好先，你聽下講一次呢個 concept 先。係100 gram 嘅豬皮啊嚇，係有22 gram 蛋白質，係。知唔知仲有啲咩22 gram 㗎？牛肉啦，牛咯，雞咯，係啊。雞都係21，就雞都係好似，即係好似差唔多啦嚇。跟住再落豬後腿肉20，係。豬前腿肉18，係。豬肩胛肉16。
即係我比較低嘅，即係最咁多人最高嘅就係豬皮喎。係啊 ，what the heck？真係因為佢嘅水分好低啊。哦，即係後邊3個咧，佢嘅水分好高啊。嚇，所以變咗隻豬皮個特別低咯。哦，其實豬後腿肉個蛋白質都 OK，啲脂肪好少。我有個問題係咁嗱，豬後腿肉同豬前腿肉，你識唔識分啊？分唔到。咪係咯，唉，即係我車仔麵嗌唔到噶嘛，大佬話。你講完豬皮咧，我係有機會試下嘅。係啦，牛筋咧就不嬲都多嘅。牛筋我聽講真係好，但係佢哋嘅一個 argument，當時 argument 之一就係因為呢一類嘅蛋白質其實都係唔夠，即係膠原蛋白啊嘛，係唔夠 nutrient 嘅嘛都係。哦，係，所以變咗做即係你用嚟壓呢個嘢卡路里係可以嘅，即係用嚟去。佢有好多蛋白質嘅好處，係即係例如咩提高代謝啊，例如啲咩高飽腹度啊，呢啲係佢好處嚟嘅。但佢冇嘅好處咧，就幫咗肌肉嘅增長啊，呢啲就冇嘅好處。但其他好處即係特別係卡路里嗰方面係齊晒嘅。係，同埋係嗰個膠原蛋白啊嘛，即係女士比較需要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咧，膠原蛋白即係去食膠原蛋白嚟補充膠原蛋白，係一個騙局嚟嘅。係嗱，我哋單啫，你食蛋白質落去啦，係咪先？係，你身體係會將啲蛋白質拆散變做 amino acid 啫嘛。我合理啊。係，咁跟住佢再將呢啲 amino acid 去吸收啊嘛。係，咁你身體會將啲吸收翻嚟嘅氨基酸去變成唔同地方需要嘅組織啊嘛。係，咁如果你嘅皮膚係膠原蛋白都唔夠嘅，佢都係起嗱，我食嚿牛肉落去。身體都係將牛肉拆開變氨基酸，之後落去冚落塊面度啫嘛，即係氨基酸唔夠，塊面氨基酸唔夠啊，即係膠原蛋白唔夠嘅話，所以你食膠原蛋白落去，佢都係咁拆散，對佢又係冇分別㗎。你好似有啲道理喎，係咪先？係啊，咁我哋一陣就試下，就將啲牛肉敷落冚落塊面度先。所以即係好似我成日都我覺得膠原蛋即係我覺得食膠原蛋白去補膠原蛋白係一個騙局嚟嘅。我覺得食蛋白質就可以補到膠原蛋白咯。係，但如果本身有膠原蛋白流失嘅問題，就唔係喺飲食度可以調整到嘅。係，其實啱嘅。係啦，我答你唔到，係因為我冇食過膠原蛋白，係啦，我亦都唔係女士，所以我冇特登好強調呢個膠原蛋白嘅。我皮膚靚唔靚啊？皮膚靚，皮膚靚，咁我都冇食膠原蛋白，我都冇食。咁你唔靚啊？係咯，咁你唔靚啊？係咁唔靚係，但係翻嚟，即係咧，啲人咧，同埋即係根據呢個指引，係咁咧，佢而家就話啦，喂，你哋最新指引就係講食牛扒，即係佢講到明噶嘛，即係食紅肉咁啊，紅肉可能咩牛扒啊嗰啲食咧，其實咧啲人咧都係講，你食得多紅肉都唔係一件好事嚟。係，你覺唔覺先？唔覺係啦，嗱，咩人會特別覺咧？我講少少，特別係有啲皮膚狀況嘅人，即係譬如濕疹啊嗰啲，咁我即係身邊都有啲朋友可能都係嘅，即係因為呢個issue，佢食唔到牛，但係咧我最近發現咗，原來雞咧都未必係好嘢嚟，係啦，佢唔係話啲咩雞皮啊，唔係嗰啲咩脂肪肥嗰啲，係雞咧，其實咧，即係我前嗰排即係唔舒服啊嘛。咁啊雞咧，中醫咧其實都有講過，可能係濕熱。咁佢就話你感冒咧就盡量唔好食雞，係啦。咁跟住我就喺度諗啦，其實係咪堅嘅咧？即係我唔信噶嘛，食咗咁多年雞係咪？咁跟住於是我就試下啦。咁我點樣試咧？就係一日食雞，全日都食雞；一日咧就全日都唔食雞。OK， 係啦，咁樣對照法。咁樣對照法。咁我係雞，一日係雞啦，一日係牛啦咁樣。咁我發現咗咧，我食雞嘅第二日，即係瞓醒嘅第二日咧，係特別多嗰啲痰啊，鼻水有少少嗰種感覺啊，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即係嗰種，即係呢種少少嘅感覺，係啦。咁但係咧食牛嘅第二日咧，又冇乜嘢喎，係啦，又冇乜嘢喎，係啦。所以咧，我話我自己身體嘅感覺，可能係我唔知係咪感冒未清啦。我真係啊，冇錯，即係我聽完之後，因為我都係隔嘅時間可能好短啊。係啊，因為我係食牛之前嘅一日，唔係食牛先食牛，跟住就食雞。OK，係啦，我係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呢一樣嘢就令到我有少少 question 係咪真嘅咧？係啦，咁
不過即係 basically 啦。咁其實你兩樣嘢都係蛋白質啫。係啊，係啦。咁爭在可能你話紅肉佢本身嘅動物性油脂係比較多，係啦。咁雞肉啊，相對地又真係乾淨啲喎，唔連皮嘅話。因為我試過做過一次類似嘅實驗。但係就唔係關於雞同牛肉，係嗰次都唔係實驗。牛腩同牛筋都唔係，即係佢唔係實驗嚟嘅，係做咩事咧？有一次我病咗，我病完之後咧，成個就發冷，發得好勁，因為真係發冷發得好勁，跟住唔舒服啊、頭暈啊、頭痛啊、流鼻水、發冷咁樣啦。我知道夏天嚟嘅喎，好熱嘅夏天，然後我就喺度發冷咯，跟住我就谷氣，將個麻婆豆腐飯。辣嘅喎，係啊，你發燒嘅時候，你好狂喎！又發燒又發冷嘅時候，食個麻婆豆腐飯，一不食不食就咩啊？不食不咩事？一食不得了，一食完之後咧，咁第日收個皮，徹底收皮咁就幾好啊！即係攤平有氣度，唔係啱㗎，即係呢啲係咩啊？涅槃重生啊，係咪啊？置諸死地而後生係呢啲，其實你啱㗎。即係一係就病到撲街，一係就唔好病，一係就病到撲街，一係就唔好病。係啊，你其實呢招高啊！我病過真係病到撲街，真係病到。即係我食完之後，第二日翻去就徹底地唔對路，我唔記得咗係點㗎，已經我病到唔記得咗。即係我當時係唔記得咗係後嚟發生咩事，因為唔得啦，呢把聲又沙咗啦，跟住好似所有都再差啲啊。但係發冷好似冇咗，我唔記得咗，其實都好似再發冷我唔記得咗，但係燒勁咗嘅，第二日係好似都好難勁嘅，同埋咳得好勁，係記得佢咳得好勁，辣啊嘛，大佬啊！唔係辣完嗰餐喎，係辣完之後第二日開始咳。咪係咯，第二日真係咩㗎嘛？搞真係整蠱自己啊！嗰次真係整蠱自己，真係唔好亂食嘢。係啊，我唔記得嗰陣食嘅時候咧係夏天嚟嘅，然後係熱嘅天氣係，跟住我喺度食麻婆豆腐飯，然後我發緊個冷啊嘛，然後你知你辣嘢嘅時候係頭會出汗㗎嘛，係啊，跟住我呢個食嘅時候頭都會出汗，但係我係 feel 唔到啲汗嘅。我 feel 你 feel 到熱㗎嘛，但係 feel 唔到汗嘅，你 feel 到就係頭有水咯。哇！唔係漏水啫，你 feel 漏水啊？你以為真係你出汗啊？漏水啊？因為漏水嘅 feel 咯，但係即係有水咯。哦，係啊，同埋食嘅時候有少少懵逼嘅感覺咯，一揾佢話少少。哦，係啊，我好記得嗰一次。誇張。但係反而我同你調翻轉就係我係有諗，即係我係有試過呢個方向，即係我個人感冒啊嘛，濕熱啊嘛，咁濕熱即係裏面濕啦，你點樣逼翻佢出嚟啊？出汗咯，咁點樣先出汗咧？就食啲辣嘢。有料，我真係咁樣諗嘅喎，認真。因為咧，我又好中意食咖喱嘅，但係我唔係食嗰啲即係真係好辣嗰啲，我就係少少辣啊，少少香料嗰種感覺咧，就純粹真係由身體由內而外，睇下可唔可以逼翻啲濕熱嗰啲出嚟。我係有諗過，我係得，我係試咗嘅。咁我又覺得又好似冇乜特別病咗、犀利咗啊！但係就熱咗、乾熱，好似係咯。定係嗰轉我冇出汗咧？但我唔知，因為我有聽過好似唔係咁簡單。唔知，我希望有中醫嘅朋友係可以過嚟做嘉賓啊，跟住喺下面 comment 下嘅。我好想知。我 feel 到啲好多人識中醫嗰啲，聽日我洗版係咪？聽到我哋想數啊！其實唔係最好咧，真係教導下我哋，因為我哋真係識㗎，我哋我就聽人哋識食㗎咋，我哋咩都識㗎。我同人講完之後，我每次同人講呢單嘢都俾人笑係亂嚟嘅。但係嗰個 moment 就係喺谷氣嘅，就係有乜理由我大熱天氣我凍先得㗎？咁都係，如果真係有啲誇張。即係30幾度唔可能喺屋企凍喎喺度。係啊，你勁啊！你慳翻啲電費咯。係，咁啊，不過即係講翻嚟，即係咧嗱，叫做最新嗰個飲食指引啦。咁啊，美國噶嘛，係啊，咁其實翻香港咩事咧？咁調翻轉，你覺得即係關唔關香港事都好，你又覺得如果呢個指引喺香港嗰度實施啊，你覺得得唔得咧？因為咧香港即係叫做咩華人社會啦，普遍咧。啲人都係食飯多，碳水多啊嘛，咁啊肉啊嗰啲其實，因為以前可能舊時代咁啊肉矜貴噶嘛，最多可能食多啲菜啊咁樣啫，飯就大把噶啦，係咪？咁你覺得喺呢個華人社會嗰個模式咧，你覺得 work 唔 work 咧？
我覺得而家嚟講呢個，以前嗰時因為經濟考慮啊嘛，但係而家我覺得呢個唔會係經濟考慮之一嚟嘅，呢個就但係可能短期內都慢慢地，因為一嚟就係個嗱喺華人社會入邊咧，個菜嚟講嘅話咧，就好問嘢。我發現樣嘢，我哋唔記得食音樂。係啊，其實我想講嗰個，我特登唔咩㗎，我諗一諗，唉，算啦，個音樂應該可以瞄到嘅，不過算啦，唔怕，唔係我哋把聲大啊嘛，唔怕，我再剪，我覺得唔記得食音樂啊。B 咩？係唔緊要。嗱，跟住啱啱講，因為我覺得我哋菜系嗰度咧，即係華人社會嘅菜系咧，始終都係每個人有一碗飯，係啦，個飯先係主食嚟噶嘛，係咪先？係。然後個餸咧係即係以屋企嚟計，可能有2-3個餸擺喺度，然後2-3個餸其實都係一部分肉一部分菜啊嘛。你好難揾到喺好難喺我哋呢度揾到純肉嘅一個菜嘅，好難嘅，係有嘅。咕嚕肉。係啊，就係嗰個，就係咕嚕肉咯。係，咕嚕肉，紅燒肉、東坡肉都唔係淨係菜，好似東坡肉係肉咯。係啊，我唔記得咗。我記得，但係我即係你問我有啲咩係華人社會入邊最多肉嘅，冇蔬菜喺入邊嘅就係咕嚕肉咯。我諗唔到第二樣啦。但係喺我哋嘅世界入邊，主食呢樣嘅字係永遠都圍繞住碳水㗎嘛。冇錯。但喺外國人世界入邊，主食呢個字係可以變㗎嘛。係啊。佢可以塊牛扒就叫主食啫嘛。即係主菜應該咁講係啦。西方就係主菜就係可能一個10安士牛扒，咁啊側邊可能有少少薯菜。係啊。啲真係嗰啲咩西蘭花啊，嗰啲嘅咋。即係佢哋個主要嘅粟米咁樣嘅咋。主要嘅就係嗰塊扒啊嘛，嗰啲係配菜嚟啊嘛。但係我對我哋嚟講就唔係，我哋調翻轉就係我哋有個飯，然後嗰啲係。嗰啲係配菜，係啊。咁我食幾多係要個飯嚟計嘅，即係2碗飯，係3碗飯。3碗飯。咁我食咗1碗飯，係啊。即係菜我哋唔會計佢啊嘛，菜係。係啊。所以係啊，所以就但係調翻轉嘅西方就始終佢有前菜嘛，即係有沙律啊。係。西方佢有唔同呢個好大分別，即係佔咗少少底咁樣。係啊。同埋我覺得另一樣嘢好大分別嘅係，我覺得而家嚟講咧，喺新一代，即係因為我哋而家呢一代嚟講咧。同上面會有分，同我哋以前嗰啲會有分別，就係我哋呢一代對於好簡單嘅一餐嘅接受能力高啲嘅，即係好簡單嘅餐，例如係我一杯 protein shake 當係一餐，你唔會啊？我唔會啊！即係例如一杯 protein shake 當一餐，一個咖啡。一杯咖啡，加一個例如話熱狗當係一餐。哦，呢種係。即係我好簡單嘅，咁三文治2嚿加個咩當係一餐。當然啦，呢個係好簡單嘅一餐啦。即係通常有餐咁簡單，第二餐都會勁啲㗎嘛，有餐會。即係通常都係。咁。但係呢樣嘢喺外國都係好常見嘅嘢，即係佢哋會有一餐係可能好簡單嘅，就三文治一個咁樣。係。而且唔係特別大三文治，即係戰肚咁樣喎。係啊，咁就即係飲食文化方面會有啲唔同咯喺呢方面。哦。除咗飲食文化之外，我覺得另一樣嘢好根深蒂固嘅就係華人社會成日都覺得自己唔需要食咁多肉。哦，係啊！嗰啲人係會好，同埋好多人會同我講食唔到㗎，係食唔到，食唔到㗎，食唔到我理解嘅，因為肉好飽啊嘛。但係佢哋會覺得佢哋唔需要食咁多肉啊，特別係年紀大嗰啲咯。係啊，我年紀大啊，我唔使食咁多啊，食唔到咁多啊。係咯，係啊。咁我就唔好明啦。佢哋覺得就係食少菜，食少粥就 OK 啦喎。係啊。特別年紀越大越係咁咯喎。係啊。唔係可能即係我諗呢一樣嘢都係同。即係佢哋接觸嘅價值觀，其實都係一樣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唔係話喂你越新嘅呢紮字眼，或者係你而家係提倡高蛋白㗎啦，你就要逼自己去轉嚇，即係冇人講過話你一定要逼自己去轉。同埋我哋一樣特別嘅就係我啱啱睇到咧，而家呢個新嘅指引入邊咧，佢蛋白質嘅攝取量咧係建議每 kg 去到1.2到1.6啊嘛。係啊 which is 同我哋做 gym 嘅其實開始好近。係啊，開始近㗎啦。即係嗱我自己。其實係你食緊幾多 protein 啊？每日食緊唔記得喎。你唔記得？冇乜點理啦而家。OK，係啊。咁以前記得嘅時候，嗰陣時你會食幾多 protein 㗎？體重係幾多啊？體重乘翻1.5咯，1.5至1.7咯，
係啦，1.5至1.7。OK， 我係好 regular 嘅體重，我係好固定嘅體重成1.6咯。哦，係啊，好似死一下計唔到添。但係我而家係食緊140 gram 左右每一日。OK，係啊，咁可能會多啲少啲咯。係，基本上呢個數字左右咯。哦，但係其實喺做 gym 嘅人入邊，我呢個叫好少嘅。係，因為正常好多做 gym 嘅人去到我咧，即係體重咧都係食緊200 gram 或以上嘅。係。咁又冇話啲咩嘅，都係嗰句咯，食唔食到咯？係咯，我食840左右咯。咁我覺得都 OK 嘅，舒服嘅。咁除咗呢個之外，又200都食唔到。跟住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下一樣嘢就係，到我想講咩話？唔緊要，唔緊要，可以剪，係可以剪。跟住下一樣嘢我想講嘅係係啊，我見到而家呢個新嘅指引咧，其實佢寫住係體重成1.6啊嘛，1.2到1.6啊嘛，1.6其實就係我而家食緊嘅份量嚟嘅，就已經我食緊嘢。哦，係啊，即係其實呢個指引已經建議緊啲人食緊一個做健身嘅人就食嘅份量咧。係，所以係啊，我覺得已經算係一個好 update 嘅一個咩嚟啦。係㗎，同埋即係 at least 即係呢紮數字都唔係齋噏㗎嘛，即係 I mean 係真係有經過 research 啦，經過科學實證啦，去話咗俾你知，一個比較理想啲嘅攝取嘅範圍就係由呢度去到嗰度。因為我關於呢樣嘢睇咗4-5篇 research 關於蛋白質呢樣嘢，佢全部都建議緊嘅就係 kg 乘 1.6 磅乘 0.7，就已經去到一個最好嘅，即係最好嘅正面嘅反應。即係你再食多啲咧，你會有第二啲嘢俾你嘅，但係視乎你係整體嘅卡路里。即係有啲人話我食緊我食緊都係卡路里，我將蛋白質嘅比例拉大佢，咁其實你係會減到脂嘅，因為蛋白質嘅熱效用比較高啊嘛。係啊。但係如果你話我係單純地即係唔講卡路里，淨係講蛋白質嘅話咧，食到體重磅乘 0.7， 其實已經俾咗最大好處嚟嘅啦，即係佢有個天花板效應喺度。係，所以呢個就係而家見到，即係我之前睇咗4-5篇 research 都係講呢一樣嘢。咁我諗住就 buy 體重成1kg 1.6 磅 0.7 咁樣咯。係，咁好似而家呢個新嘅指引就係差唔多數字左右。係，即係我覺得係好事嚟嘅。係，都好事嚟嘅，即係。係啦，咁但係調翻轉就係話即係，喂，我好多老人家佢未必真係食到噶嘛。係啦，我覺得。係，因為我其實同我屋企人啊，同我一啲年紀大啲學生傾過呢啲話題嘅，然後即係生日食 protein 呢樣嘢，然後女士係會抗拒多少少嘅。係啊，我唔知喎，女士就我都唔知喎，係啊，因為佢好似唔使食咁多，佢可能驚肥啊，我覺得係。一般講到呢啲嘢都係啲比較瘦啲嘅女士，其實都係嘅，可能驚肥啊，可能係。係啊。咁但係咁我哋嘅責任就係我調翻轉啦，其實唔係嘅，唔係真係會肥嘅，係啦。咁你個肥都唔係因為食得肉多。佢嘅 concept 就係我食緊呢一嚿嘢，跟住我食緊呢嚿嘢啦，然後我後生嘅時候身體好好啦，隨住年紀大啦，身體開始差啦，咁我就發現咁我係咪應該食少啲？佢再減多啲啊，然後呢個時候我同佢講話你再食多啲蛋白質落去，佢聽到就會有啲好矛盾咯。係啊，食多啲肉咁樣真係再肥啲。係啊，即係佢會有一啲好矛盾嘅 concept，佢都會覺得好矛盾咯。但係佢，我覺得呢個係 overall 嘅啫，即係因為佢哋好多時候會第二啲問題出現，就係佢哋嘅運動量好低啦。佢哋嘅活動量、運動量好低啦。同埋佢哋會食好多唔係蛋白質嘅嘢，但係有卡路里嘅嘢。係啊，最常見嘅就係脂肪同埋碳水呢兩個，佢食得好多咯。特別係呢個碳水方面，因為碳水你都知係飽腹度係最低啊嘛。你唔做運，你一個人如果做運動做得少，食咁多碳水，其實係對血糖非常之唔好啊嘛。跟住佢哋會食好多嘅碳水啦，食好多嘅脂肪，然後會食少嘅蛋白質，然後佢哋會覺得蛋白質最肥嘅，佢哋覺得蛋白質呢樣嘢係最肥嘅嘢咯。但係然後佢悲喪嘅飽肚感，可能甚至乎會，我都係會悲喪飽肚感去講呢句出嚟。哎呀，真係食得肉多啊！係啊，佢哋會悲喪呢樣嘢去 feel 個
自己會變肥呢樣嘢咯。係，咁但係正常喎，即係蛋白質，食得多蛋白質，你嗰個飽腹感其實係即係佢係比碳水更加長、更加持續噶嘛。係，所以你會咁所以佢就會 feel 到，可以飽喎，肥係啦，會肥喎，係啦，所以我諗呢啲就係一啲嘅少少嘅誤會啦。我覺得呢個係文化上，同埋我覺得另一樣嘢，我好似係即係今日啱啱我哋開始前先同你傾過話題就係華人文化入邊有一樣嘢就好奇怪嘅啫，中意 suffer， 即係中意受苦。點受苦法？即係佢如果你銀行戶口入邊突然間崩多嚿錢出嚟，你 suppose 好開心啦。係啊，yeah。嗱，但係你覺得我好輕鬆喎，我冇做啲嘢辛苦嘅嘢去 earn it， 你就會開始做啲嘢出嚟去令自己辛苦，去 earn 咗佢。明唔明啊？即係我覺得係華人文化入邊好奇怪一樣嘢嚟嘅。你成日俾我中到，我一定唔會。但嗱，我調翻轉講，即係你翻一份工，呢份工咧係 overpay 得好緊要嘅，又好輕鬆嘅，然後你就翻嚟好輕鬆咁樣賺一大嚿錢擺喺銀行度，又擺喺戶口入邊，然後你就哇好大嚿錢喺度，我做我翻一份工嘅，呢個錢係我 earn 翻嚟嘅，但係份工完全唔辛苦嘅，然後你會覺得。我啲心理唔平衡咁好似，你會想做啲嘢出嚟 earn 咗佢咯。你 get 我嘅，我明啊。所以我呢個係我唔知係華人啦，定係全世界都係咁，即係佢哋有個受苦文化喺度啊。我覺得係唔夠厚面皮咯。係啊，我都係唔夠厚面皮。我一定冇問題，我一定繼續喺度翻工啊，默啊！你要我平時做嘅嘢再 hea 啲。係，但係你講笑會咁講，但係你會有啲愧疚感，係啊。但係個愧疚感，即係有個愧疚感喺度咯。你需要受苦先可以填補個愧疚感咯。係啊，所以就香港人做咩咁？好似係咁咯，好似係，即係好似唔係香港人，唔係香港人，係華人社會都係咁。點解咧？冇需要啊。係啊，我真係唔知有文化導致，或者佢想即係可能覺得啲錢多得滯。係啊，就係即係佢覺得自己唔配擁有呢啲嘢，我配，我配嚇，我厚面皮，我配係啊，即係想嘅話到呢度嚇，到呢度係啊，突然間醒起，同埋咧嗱，即係最後啦，即係咧呢個最新指引啊，其實咧佢又好嚴正聲明講咗一樣嘢，佢係第一次主張咧就係唔好食咁多啲加工品同埋含糖嘅飲品。一定係，係啦，即係以前都冇乜嘅，以前都冇乜講呢樣嘢，講呢一樣嘢係因為糖啊，咁我諗糖即係點解佢會講呢一樣嘢就禁糖咧？就係我諗係真係嗰個糖尿病咁啊，都係美國嘅，即係好多人都係受住呢個糖尿病嘅問題啦，係啦，咁所以我諗佢特登將呢一樣嘢加喺呢個新嘅指引嗰度咧，都係同呢一樣嘢有關係。我最近呢半年都少睇關於健康資訊，即係少睇。我最近半年都，我以前有一段時間會睇好多啲咩即係老人家死亡嘅，你識唔識話60歲以上人士啦，60歲以上人士冇老人家冇清晰年齡限年齡，60歲以上人士死亡嘅10大原因。你會見到糖尿病好似第4名，嗰時候好似係高嘅，係咁啊！糖尿病好似頭3名添，唔係第4名。頭3名就係 cancer 糖尿病、心臟病。第4名係跌親。係我記得第4名係跌親。所以就會係因為關係結構唔夠啊嘛。所以因為嗰陣時我同人哋去講到關於做重訓有好處嘅時候，我會講到呢個 concept 啊嘛，即係60歲以上人士死亡嘅10大原因入邊，第4名就係跌親。頭3名就係糖尿病、心血管疾病同 cancer， 做運動唯一 prevent 唔到嘅 cancer，cancer 就完全天注定，基因決定，完全天注定，運同基因兩樣嘢加埋嘅啫，跟住另外3度做運動都可以去幫有效地處理佢嘅，即係 prevent 佢嘅，咁但係我近呢係我之前有時睇得多嘅，但我近半年少睇呢方面嘅資訊啦，但我覺得糖尿病有機會爬咗上去。因為糖尿病佢咩情況下最容易出現就係你攝取好多嘅糖分、碳水化合物，但係你冇消耗呢啲糖分，就會好容易出問題。
好似我哋而家嘅生活習慣其實越嚟越容易有啊。係啊，即係諗下而家以前咧，我唔知你個年代係咪啊？我以前咧即係中學咧，我話嗰陣時咧好興啲人咧，啲女仔咧點樣減肥咧？佢唔係唔食嘢，佢係衰過唔食嘢。點解咧？佢攞啲 lunch 錢，咁啊都慳錢嘅，因為嗰陣時咧嗰啲手搖飲品咧唔係好貴嘅啫，廿零蚊、20蚊左右，而家都廿10零蚊。唔係啊，而家有啲好貴嘅。我帶你唔使鬧佢，即係有啲可能啱啱出咧，其實個價錢唔貴嘅。咁咧好多時咧，啲女仔咧佢就會去買一杯珍珠奶茶。咁跟住咧就飲。咁啊 lunch 咧就係嗰一杯嘢啦。哇！係啦，咁跟住又慳到錢。嗱，咁我有珍珠嘛，有嘢咬啊嘛，咁我咪變相可以咬啲嘢，好似有啲咀嚼感喎，咁咪令我飽肚啲咯。呢個你嗰個年代嘅，我嗰個年代啊，你零幾嘅話，唔好講呢啲啦，有幾人啊？唔係，但係即係以前係有一啲人係真係咁做嘅，我聽過呢啲故仔。我未聽過呢樣嘢，我真係聽過。你後生係，可能因為我嗰陣時未咁珍珠奶茶，我嗰陣時聽到咗知唔知係咩啊？咩啊？塑化劑咯。即係飲完珍珠奶茶之後就會變。我明。咁唔同嘅兩樣嘢唔同。係。咁但係即係 anyway 啦，我諗而家多咗人，即係喺香港多咗人係注重咗糖分攝取呢一樣嘢。係啦，特別係而家越嚟越多無添加嘅嘢啦，即係糖，即係講緊飲品啊，無添加糖啦，或者係嗰啲咩零糖可樂啦，係啦，即係相對地有好多替代品出現咗。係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意識，我覺得係越嚟越強嘅喺香港，係啦，亦都係好事嚟嘅，真係好事嚟。係，我覺得係好事嚟嘅。係啊，我糖尿病可能有機會爬咗上去，即係爬高咗位置有機會。我哋一陣揾下，係咯，我哋一陣揾下講可以。因為我目前聽講好似糖尿病嘅即係其他啲醫藥公司都開始糖尿病嘅發明多咗相關糖尿病嘅。減肥針咪係咯。喂，好似係喎，減肥針係喎，減肥針係防糖尿病啊嘛，我肥針嗰時係撲街，我哋上一集錄完啲自己都唔記得嘅。因為佢係減肥針係防糖尿病啊嘛，就係最初。佢其實用嘢係防糖尿病㗎咋，佢係而家俾人濫用嘅算係 count off。係㗎，而且我近排發現個濫用嘅風氣好似勁咗，好似同埋係年輕咗。係啊，我見到都有啲廣告嘅，香港係有啲廣告啊。咁啊，我聽話有啲人就話香港買唔到台灣買喎。真的嗎？係啊，唔係真的嗎？係啊。OK， 台灣嗰邊批得寬鬆好多。你有冇入啲？冇，我唔知喎，好貴嘅一支。咁都係。一支當冇啊！我唔記得當時你話幾多錢啊？但係我睇而家睇好似係1000蚊左右一支，好似話係平咗喎。係啊，平咗。我當時查資要查幾多啊？2000㗎都好似。我而家查我1000蚊一隻。嗰陣時有咩啊？嗰陣時有咩10幾萬，跟住就係好似分唔知3個月定係半年㗎嘛。係咯，即係我當1、2皮嘢一支。而家我見到好似係一支好似係。佢一支好似係要幾千嘅，但係佢一支原來可以打幾次嘅，即係注射筆嚟嘅。有啲咁嘅嘢，好似係注射筆，好似有見過類似。OK，咁啊，anyway 啦，呢啲嘢我諗對我哋嚟講都冇乜用嘅，係啊，因為我哋唔需要，我哋唔需要，係啦，我哋唔需要啲旁門左道啦，旁門左道，科技產，等有人喺下面留言，堅持總是會勝利的，我只能。係啊，咁啊，今日去到呢度啦。今日去到呢度係啊，就咁，好，再見。